咦，早晨啊，誒，早欣，你晨，好啊，文飛，你做緊啲乜嘢啊？我做緊運動咯，因為我最近睇緊報道哦，咧，話30歲至到65歲嘅人士咧，患上呢個關節炎咧，嗰個風險咧係比年輕人高10倍嘅，所以我而家都要努力啲做運動。原來係咁樣嗯樣，咁做運動都啱㗎。咁不嗯過咧，對於關節炎嘅朋友嚟講咧，做運動都要有啲選擇性㗎噃。如果揀得唔好嘅話咧，唔單止幫唔到自己，仲有機會會傷到啲關節㗎。哦，咁樣樣㗎，嗯，咁不如我哋入去坐低慢慢傾啊。好啊，呢邊。好啊。係啊，咁一般咧，關節炎咧，大家都會諗起咧老人家嘅退化性關節炎啦。咁但係其實同我哋風濕科關節炎嘅嗰個影響有啲咩唔一樣咧？哦，咁其實都有分別㗎，因為咧針對啲老人家或者係退化性嗰啲咧，多數係一啲勞損嘅影響。咁通常影響咧，多數係譬如影響腰骨啊，或者你聽到啲腰背痛啊、坐骨神經痛嗰類咯。又或者另外一個好常見嘅咧，就係影響膝頭哥，因為成日要行路負重㗎嘛。咁呢啲關節部位咧，都係多啲係退化性影響嘅。咁但係如果屬於風濕科嘅話咧，就有啲唔同啦。譬如如果對於強直性脊椎炎嗰啲朋友嚟講咧，多數個關節影響部位咧，就係影響啲腰背啊、頸部啊，或者係啲大關節，譬如膊頭啊、髖關節啊呢啲咁樣咯。咁如果係譬如屬於類風濕關節炎或者係紅斑狼瘡嗰啲咧，就多數影響啲細關節嘅，譬如係啲手指啊、手腕啊，或者啲腳眼啊、膝頭啊嗰啲都會有影響咯。咁係呢個係集中影響個部位唔同咯。咁因為佢哋呢個咧係由於係嗰個免疫系統影響咧，咁所以好多時候有時病發咧，甚至係啲比較後生啲嘅年齡廿零歲啊，或者40零歲開始都唔出奇㗎。係啊，咁其實我想知道咧，職業咧會唔會係一個關於一個嘅高風險因素咧？咁都會有啲關係嘅，咁視乎個職業嘅工種啦。譬如有一啲工種咧係需要長期坐喺 office 啊，可能對住電腦啊，用 mouse 嗰啲咁樣樣咧咁可能佢哋嘅影響咧就係腰骨痛都會好多喎，因為坐得耐啊嘛。尤其是佢如果坐得姿勢唔好，另外咧就係長期對電腦啦，因為有時用 mouse 咧好多時候用得耐咧都會影響到嗰個手指啊，或者甚至乎係網球手呢啲咁嘅情況咯。咁第二類咧就可能係啲調翻轉，係長期要企啊，或者長期行嘅。咁呢啲咧就多數影響到腳部嘅關節多啦。譬如一啲膝頭嘅退化關節炎啊，又或者如果有啲朋友佢本身已經有少少扁平足嘅話咧，就好容易引致呢個腳底嗰個筋腱炎發作。咁呢個都幾辛苦㗎。咁至於第三類咧，就係一啲重複性嘅勞損嚇。咁當然頭先講到成日用鍵盤、用 mouse 嗰啲都算係嘅。又或者有啲咧，可能佢要長期拎重嘢嘅動作嚇。咁呢啲咧都會導致到一啲手部啊，或者膊頭嘅關節炎啊，或者啲筋腱發炎嚇。咁呢啲都係同嗰個工種有關嘅。係喎，其實咧，如果有需要嘅話咧，風濕科專科醫生咧都會介紹我哋去睇物理治療師啊。咁究竟去睇物理治療個過程係點樣樣嘅咧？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會收到醫生轉介信啦，咁就睇清楚病人個斷症係啲乜嘢啦，同埋醫生咧想我哋有啲咩地方幫到佢嘅。咁病人嚟到咧，我哋首先咧一定會同佢做一個詳細嘅評估。咁評估咧主要包括幾部分啦。第一部分咧就真係睇佢個痛症嘅情況，譬如係影響啲咩部位啊，痛嗰個程度，甚至乎咧有冇一啲發炎嘅情況，我哋要幫手控制嘅。咁第二部分咧，就當然睇翻佢啲關節活動嘅幅度啦，睇下嗰個情況點樣影響佢嘅日常生活嗰個能力啦。咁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咧，就係睇翻佢嗰個肌肉夠唔夠力，因為好多時候佢即係有好多嘢做唔到，功能性做唔到，除咗係因為個關節腳緊啦、僵硬影響到咧，都可能係因為啲肌肉唔平衡或者唔夠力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就跟住引申落嚟咧，就要教翻佢啲啱嘅運動，咁樣樣佢嘅情況先至可以得到徹底嘅改善咯。咁而透過做好一個評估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揾翻佢嗰個問題嗰個根源喺邊度，對症下藥嚟到幫佢做治療。咁如果講到治療嚟講咧，其實即係最實證為本嘅治療咧，就一定係做運動㗎啦。咁而運動咧，我哋有兩方面嘅喎。有陸上啦，同埋水上嚇。咁陸上嗰啲運動咧都緊要，因為平時日常嘅生活咧，佢哋都可以做到嘅。咁就水上嘅運動咧，其實對於風濕科嘅朋友嚟講咧，佢哋做過就知啦。因為水本身有個暖度啦嚇，我哋會用暖水啦，有個溫水。另外咧就係水有個浮力，咁變咗佢哋喺水嗰度做運動咧，
變咗可以減少個關節嘅負荷咧，其實佢哋做得容易好多嚇，發揮亦都可以多好多。咁同時間喺水度咧，可以同一時間活動到唔同嘅關節，咁所以好多病人咧都覺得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其實除咗做運動之外咧，我哋亦都會輔助另外一啲治療啦，譬如有啲係手力療法啊、電療啊，甚至乎係一啲針灸治療咧，呢啲都係可以幫佢哋控制嗰個情況咯。好啊。係啊，咁 Lavina 有咩運動可以推介俾我哋啲風濕科病人啊？咁其實咧頭先都提過一啲，一般嚟講咧拉筋啦，一啲關節即係練翻個關節活動幅度嘅運動啦，一啲練力嘅運動啦嚇，尤其是一啲核心肌力啦，或者係一啲水療嘅運動咧，呢啲都係好好嘅。咁但係除咗呢啲個別之外咧，其實一啲普通平時步行運動，日常生活都會做到嘅。步行其實好好嘅，咁通常如果一個禮拜每一日都可以有，譬如20至30分鐘到行下啦，一個禮拜做到5日啦，咁其實對於咧佢腳部肌肉嗰個力量有幫助之外咧，亦都好幫助到平衡，更加幫助到個心肺功能咯。咁除咗步行之外咧，就太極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嘅嚇，因為咧太極咧，你知個動作比較柔和啲、慢啲啦，咁所以對於好多就算有關節痛嘅朋友咧，佢哋都可以適應得比較好嘅，冇咁容易受傷。而且關節咧對於練腳力啦，同埋練個核心肌力啦，甚至乎個平衡都好有幫助。咁所以就算年紀大少少嘅時候咧，佢哋去做呢啲咧，其實都好好。好啊，係啊，Lavina，今日咧難得咧見得到你啦，咁可唔可以請教一下，教我哋做一啲喺屋企都可以做得到嘅簡單嘅運動咧？當然可以啦。咁其實咧，對於大部分嘅即係關節痛嘅朋友嚟講咧，練腳力就最緊要㗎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喺屋企可以做到，既安全，亦都唔需要用好多嘅儀器。一陣咧用一條簡單嘅運動橡筋就可以㗎啦。咁我哋有3個動作，主要咧就練翻腳部嘅大肌肉。咁如果練習得好嘅話咧，行路又穩陣啲啦，係咪？有力啲啦，咁啊可以去街啊、去旅行都得㗎啦。好啊。咁我哋咧而家正式去示範呢啲運動橡筋嘅動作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準備一條運動橡筋。一般嚟講咧，做腳部嘅運動咧，紅色係比較適合嘅。咁首先你要將嗰條橡筋咧綁一個啱嘅 kick 啦，綁咗之後咧要 check 下係咪實淨嘅嚇，因為一陣用力嘅時候，如果你個 kick 唔實淨咧，好易會彈開。另外好重要嘅咧就係呢個橡筋嘅長度啦。咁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嘅，你可以度一個啱自己嘅 size。咁咩叫做啱咧？首先你坐喺張凳度啦嚇，張凳要四平八穩，有挨背嘅嚇。然後咧，你將個拳頭擺喺2個膝頭哥嘅中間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將條運動橡筋度一度，呢條橡筋咧啱啱好，大約係你個大髀嘅闊度咧，好似而家個圖咁樣顯示咧，就係最舒服噶啦。咁你準備好一條啱嘅橡筋之後咧，就開始戴上去啦。首先我哋箍住一邊腳啦，箍好之後反一反，係反個圈，戴埋另外一邊。你戴得好嘅話咧，戴完之後你會發覺中間咧係啦，有個 kick 喺度嘅，係啦，有個十字，咁樣咧就係一個好好嘅預備動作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開始第一個動作啦。第一個動作咧就係練個臀部。係啦，同埋咧兩邊大髀嘅力量嚇，咁呢啲大肌肉對於我哋行路啊、撐得直條腰啊係好緊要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坐直啦，個 pat pat 咧要貼晒椅背嘅，係啦 keep 住條腰直。然後我哋咧雙腳咧慢慢打開，將個膝頭膝頭慢慢打開，係成隻腳慢慢打開，開到幾多啊？唔好打得開過個膊頭就已經好好噶啦。咁你做得啱嘅話咧，你會覺得大髀係用緊力嘅，咁你定住喺呢個位啦，數5秒，1、2、3、4、5，然後慢慢收翻埋，合翻埋，俾佢休息。好，再嚟第2下咯，成隻腳兩邊一齊膝頭打開下，定住，係膊頭嘅闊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慢慢收緊，係啦，嗱，咁你做緊嘅時候，每一下咧，你會覺得 pat pat。大髀側邊用緊力就啱㗎啦。好，坐直條腰，再嚟打開膝頭，打開大髀，定住，係啦，條橡筋同你鬥緊力㗎。OK， 2、3、4、5，好，放鬆，慢慢收翻埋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你哋自己可以慢慢練，一般重複10下咧就已經足夠㗎啦。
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準備練第二個動作啦。第二個動作咧，就主力咧係練大髀前邊嘅肌肉嘅。咁好多朋友話成日膝頭痛啊，上落樓梯唔夠力咧，呢個動作就非常之好啦，因為練翻大髀個四頭肌，保護你個膝頭關節。咁我哋又係預備動作好緊要嚇，坐好個人，坐直條腰啦。咁我哋咧一隻腳咧就踩實地下，另外一隻腳咧就慢慢伸直，係啦。蹬直膝頭下，你做得啱嘅話咧，會發覺咧大髀前邊有感覺嘅。定住數5下啦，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放鬆，慢慢落翻嚟。好啦，嗱，我哋雙手可以扶住凳廳下，繼續。好，另外一隻腳交換伸直，定住，盡量伸直膝頭下。1、2，係啦，你會覺得大髀前邊有感覺就啱噶啦。數夠5下，慢慢落翻嚟。好啦，咁如果有啲朋友覺得呢個輕鬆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多少少嘅喎。再嚟遞高，慢慢都係伸直膝頭先。係啦，你可以咧嘗試咧腳趾指向你鼻尖，定住蹬直啲。係啦，咁喺呢個時候，除咗你覺得大髀前邊用力之外咧，膝頭後邊有少少拉住感覺都係正常嘅。又係啦，停夠5秒，慢慢落翻嚟。兩隻腳咧係輪流交替咁樣做嘅。再試埋另外一邊，蹬直，腳趾指鼻哥，定住數5下，係啦。咁通常咧，每一邊輪流做啦，咁每邊總共做10下就已經足夠㗎啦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對於練習去改善嗰個膝頭唔夠力啊、膝頭關節痛啊，都係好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咧最後就第3個動作啦。咁呢個咧都係加咗少少難度嘅動作嚟嘅。咁因為係兩隻腳一齊鍛鍊嘅。咁我哋一樣坐好啦。咁我哋首先咧將兩隻腳咧輕鬆擺前少少嘅位置，係啦。呢個我哋叫做中間啲嘅位置啦嚇，方便兩隻腳一齊發力。咁然後我哋開始做咧，就兩隻腳一齊，一隻伸直，一隻屈埋，係啦。咁你做得啱嘅話咧，你會覺得伸直個膝頭直嗰隻腳咧，大髀用力，另外一隻腳咧就大髀後邊用緊力就啱噶啦。好啦，定住一樣數5秒啦，夠5秒之後擺翻喺中間嘅位置俾佢唞一唞。好啦，跟住交換腳咯喎，頭先屈埋嗰隻伸直，伸直嗰隻屈埋用力，係啦。咁雙手咧你可以擺一擺，係啦，用緊力嘅位置啦嚇。平時咧你可以扶住凳廳，咁咧會令到你更加容易條腰挺直發力嘅。每一次定完5秒之後，去翻中間嘅位置休息。我哋交換腳，再嚟。嗱，一左一右為之一轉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會重複10次嘅。咁即係每一邊腳咧都做咗10次。練下前邊，練下後邊。咁對於咧兩隻腳嚟講咧，就會平衡啲啦，唔使一邊冇力，一邊有力。咁同步啦。因為呢個動作咧需要多啲空間俾隻腳去鍛鍊。咁如果有啲較為高啲嘅朋友，又或者你屋企張凳比較矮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好似我哋而家個圖咁樣，攝一個 cushion firm 啲嘅 cushion去墊高少少，咁你隻腳咧就會多啲空間去喐動㗎啦。咁呢個動作會比較攰㗎。咁如果有啲朋友可能一次過每邊10下未必得咧，咁你可以開始嘅時候你減一啲次數，等佢慢慢適應咗，你再鍛鍊都可以嘅。啊！呢啲肌肉真係有啲 feel 喎。咁原來用一條橡筋帶，再加埋一啲簡單嘅動作，都可以做到咁好嘅運動㗎啦。係啊，其實一啲都唔複雜嘅。咁要咧攞到好嘅效果咧，當然循序漸進都好緊要，因為咧每一個朋友嗰個體質都唔同㗎嘛。咁如果針對有啲即係平時唔做開運動嘅朋友，最初就算話個動作簡單都好啦，嚇咁佢可能都會覺得有啲攰啊、腳震震嘅情況嘅。咁呢個唔需要擔心，通常咧個零禮拜就會適應咗㗎啦。咁肌肉適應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做得輕鬆舒服啲咯。咁就持之以恆就好緊要嘅。咁一般咧，如果其實你堅持到，大約做1個月度咧，你會慢慢咧睇到個肌肉有啲改善，行路咧你都會行得快啲、輕鬆咗嘅。咁如果你堅持到2個月或以上咧，你就真係會睇到好明顯嘅進步咯嚇。咁所以我哋都係鼓勵大家循序漸進
嚇，慢慢去做。咁但係有時如果做緊嘅時候，真係覺得有啲關節痛好唔舒服咧，就都唔好夾硬嚟。舉個例，譬如而家我哋示範就用條紅色啦，咁亦都有啲唔同顏色嘅橡筋，譬如黃色嗰啲咧就比較鬆啲，即係比較容易啲啦。咁如果你個肌肉比較弱啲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年紀大啲嘅長者咧，可以用一啲輕鬆啲嘅開始咯。嚇，咁所以咧，或者調校下個次數都得嘅。咁一般我哋建議就做10下啦。咁但係如果發覺做完真係好攰，唔係好適應咧，其實你咪可以做5下先，然後慢慢等個肌肉適應咗再加，呢個都係好好嘅。咁只要咧持之以恆咧，效果係會慢慢見到嘅。好啊。哇！咁條橡筋好好啊，咁我都要持之以恆先至得啦，要。咁記得咧，我哋要遵從物理治療師同埋醫生嘅建議，睇翻自己身體嘅狀況，選擇翻自己合適嘅運動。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咁好多謝你阿立邊你啊，係啊，咁我哋下一集再有機會嘅時間探討其他嘅問題啊，拜拜。拜拜。風騷人生願你能，風雨同路結伴行。